喺我哋自由黨，我哋正常咧，我哋都會喺政府嗰個預算案之前咧，係會做一個叫做計劃書去俾政府。咁其實咧，我相信政府如果能夠再喺呢個財政預算案之前咧，能夠多啲大家一個即係一個研討會形式咧，係能夠之前做多啲嘢咧，或者係開放多啲嘅資料出嚟咧，我相信會令到我哋呢個預算案係更加貼近我哋嘅市民。我同意咧，依家喺立法會裏面咧係通常，因為如果唔同意嗰個預算案咧，就冇錢使，咁所以咧就會影響到我哋即係可能公務員啊或者各方面嘅嘢。咁一來就係之前嗰個會期，佢會唔會係有好多開放嘅平台啦？二來會唔會係將個預算案分開逐 part 去通過呢？譬如一啲即係經常性開支，我哋就真係可能係要係作出一個分佈嘅同意，咁就唔係話叫做一次過嘅同意個財政預算案。我相信如果能夠將佢分開，即係唔同嘅部分，經常開支或者一啲特別嘅開支嘅話呢，咁我相信喺立法會個自由度呢係會比較大啲。